你做瑜伽係咩？係啊，冚到個笨頭啦，過嚟婆婆度啊！你去上滑梯嗰度啊？你做瑜伽俾婆婆睇下點樣？趌弓，係啦，趌埋個腳腳。Hugo 仔啊，邊個叫你啊？哇！你睇下你，嗱，你跌出門口啦就嚟，快嚟攞翻你啲玩具啦！哇，好低嚟喎，跌到去垃圾桶嗰度咯喎！你睇下你出到嚟呢個位幾污糟咧？望住婆婆啊！你睇下躝到埋去咁開，你成身都污糟晒㗎啦！我個仔 dirty 啊，媽媽變下地地嘅衣嚟啊嘛。